魔術師殷澤權喺九龍舉辦個人嘅魔術 show 世界巡迴之旅啊，唔少藝人朋友都嚟親身撐場，就知道有幾好睇啦。Louis 仲請咗佢第一個表演嘉賓出嚟，就係佢嘅首席兼唯一徒弟陳家寶出場啦。家寶着住白色裙，真係成個仙女咁變 magic 俾我哋睇耶！場 show 啊，真係好養眼噶，仙女唔止一個，係兩個啊，變多個嘉欣 BB 俾你，又點話啊？